好，咁咧教大家畫個元寶，咁咧就係呢個元寶。咁咧首先咧，我哋咧就攞一支屏風筆14號筆啦，或者總之屏風筆最大嗰個。咁咧我哋攞呢紅色嘅彩虹顏料啦。咁都係咁樣，大力啲壓佢，掃佢5、6、7、8下。要攞顏料要攞到2/3，咁啊反翻轉。咁咧你覺得乾嘅話咧，就要蜻蜓點水。因為佢個顏料咧就新啊。新嘅話咧，我哋就要激活佢啦。咁咧，其實咧，你睇小朋友嘅隻手啦，係啦，究竟係幼啊定係粗？咁如果幼嘅話，你就攞翻支細1號嘅屏風筆。咁你個小朋友隻手好粗嘅，咁你咪攞大嘅屏風筆咯。咁咧就掃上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咧畫個 S 啦。咁畫個 S，咁咧斜斜地拉落去，跟住壓落去，再轉翻落嚟，垂直收起。咁咧，我哋就將支筆調翻轉，咁又係啦，同佢一樣，即係都係一樣嘅畫法，接住去壓一壓，拉落去。畫個 S， 咁啊垂直收起，咁樣咯，咁就完成2個 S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攞個元寶 stencil， 咁咧就攞個手指印，咁啊噴佢2至3下。咁就攞金色，又係咁樣左右咁樣推，咁樣試下啦，試下手咁樣都，再激活佢，再噴啦。如果單色嘅話，就可以噴落顏料啦，噴一噴，因為都好乾，可能新。好，試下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中間咧就攞個大個嗰個先嘅，就上下印啦。跟住咧，我哋係要 S 嘅，咁咧就係可以咁樣啦。又係上下咁樣印，咁啊可能都冇乜顏料就噴單色可以噴啊，係啦，不過盡量都唔好噴落顏色，因為係咯，總之最好係噴落呢個咯，但係佢單色都應該可以嘅，因為噴得太多佢會將佢溝稀咗佢，咁就最好就唔好噴落去啦。咁跟住就咁向呢邊走，跟住就向翻呢邊走，
即係咁樣啊，喺呢邊咁樣睇下先，係咯。咁你係啦，咁樣就印咗4個唔係5個嘅元寶出嚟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攞翻支勾線啦，1號筆啦。咁我哋就攞個啡色，我哋攞中間呢個啡色。開到佢好娛樂狀態啦，又係飽滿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勾翻啲線條出嚟。咁我每一個都勾翻啲線條出嚟，咁佢就遲啲就會出啲咯。咁咧勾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攞白色啦，跟住我哋攞個3號筆或者4號筆。咁我哋攞個白色，咁啊3號或者4號啦，攞個白色。又係攞到順住個勢咁樣轉筆攞到娛樂嗰個狀態。咁我哋就畫翻啲十字星俾佢啦。呢度可以空位俾十字星佢。咁你有空位就俾就得㗎啦。咁樣壓落去，俾翻啲撇撇捺捺佢。咁如果佢出現呢個情況，就話俾你聽都乾㗎啦。咁你再攞啲水，係啦，濕潤啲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高光翻啲元寶出嚟。係啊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咁就完成啦呢個